士尼啦！不過今次咧係第一次嚟到冰雪奇緣嘅主題園區啊，未嚟過嘅朋友記得趁住國慶快啲過嚟。嚟，就喺呢度幫我影兩張。嚟3、2、1，嚟咗張。哇，真係影得好好睇，嚟呢度再影多幾張。我懷你買個提早入園證就可以影相嘅，係影得幾好喎！走，我哋冰雪皇宮坐第一排可以睇最多嘢。哇，所有場景都好得意、好靚啊，好似還咗成部電影咁啊，好有嗰種臨場感。呢個香港迪士尼獨有嘅灰熊山極速礦車，我哋上一次玩咗4次，真係好好玩。即係如果你黃金週嚟咧，建議你哋買迪士尼嘅專享卡，咁啊可以行快速通道。呢個鐵甲奇俠飛行之旅推介指數都係5粒星。直接買個多項目嘅卡咧，呢啲熱門項目咧就全部都包晒啦。呢度嘅沉浸式體驗感好正，不過記得戴嗰個3D 眼鏡。咁樣一開場就震甩咗我眼鏡，就一邊戴一邊震，跟住要扶住個眼鏡嚟睇。睇唔睇到啊？睇唔清。矮人設施都可以快通直至入，大人小朋友都中意玩。如果國慶黃金週嘅時候嚟咧，仲會有萬聖主題活動添。今日就開始啦！而家去玩你至愛嗰個咩項目啊？迷離大宅。迷離大宅幾經典啊，唔使我哋講啦。最緊要有空調拍。今次我哋試下呢間迷離莊園嘅大冒險家餐廳。呢間咧就係半自助餐，咁我咧就提前喺網上買好套票。佢唔單止包晚餐，仲有晚上嘅 VIP 煙花，咁就唔使排隊睇煙花。唔使排隊睇煙花，直接去 VIP 區。Hello。我要個海南雞飯。我要個脆皮香草鱸魚。咁呢度咧就係主食4揀1，然後咧小食飲品都係自助嘅，可以自己任揀。哇，種類好多啊！海南雞，煎鱸魚，雞皮做得夠滑。好香啊！呢個雞。嗯。呢個下面係南瓜。佢啲南瓜索晒唔油好正啊！哇，個魚好嫩。我哋啱啱食完飯咧，行出嚟發現呢個反斗奇兵咧，好少人，準備去玩多2次。呢個時候大家去晒排煙花。我哋唔使排隊啦。哦，玩散兵。最尾就一齊嚟欣賞一下呢個睇1萬次都唔會厭嘅迪士尼星夢光影之旅啦！